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今日 Cantonese Fun Playgroup 越好玩遊戲組嘅練習卡時間啊！今日我哋會練習一下嘅呢，就係關於顏色。今日呢8種顏色呢，都係好普遍見到㗎，所以我哋一齊溫習下啦。唔知裡面有冇你鍾意嘅顏色呢？好，我哋今日就用廣東話學下呢8種唔同嘅顏色係點樣叫嘅先。我哋而家開始咯。第一個顏色呢，就係粉紅色。粉紅色。呢一度有一隻粉紅色嘅玩具豬啊！粉紅色，而家到你試下講咯喎。粉紅色就係咁啦。下一種顏色，啡色。啡色，啡色。呢度有一杯咖啡啊！你哋爸爸媽媽又或者其他屋企人鍾唔鍾意飲咖啡呢？杯咖啡飲嗰樣嘢呢，就係啡色㗎啦。有啲人都會叫呢個顏色做咖啡色㗎。而家到你試下講啡色啊！係啊，啡色。下一種顏色啦，青藍色。青藍色。青藍色。英文呢係 cyan， 青藍色。呢度就有一個青藍色嘅氣球喎，青藍色。你都試下講啊！青藍色。下一個顏色就係黑色。黑色。黑色。呢度有一頂黑色嘅帽啊！黑色。到你哋試下講咯喎。黑色 ，Good job。黑色嘅相反，你估係乜嘢啦？冇錯啦，就係白色。白色。白色。呢度有一個白色嘅雪人啊！白色。到你講啦。白色。下一個啦。灰色。灰色。灰色。呢度有一張灰色嘅凳啊！灰色。等我聽下你哋講啊！係啊，
色。跟住落嚟嗰兩種顏色呢，就係好閃靈靈㗎。如果接觸到有燈呢，佢反光上嚟係好靚、好閃耀㗎。我哋睇下係咩先？呢張卡有兩種顏色，我哋講下上面嗰個先啦。金色、金色、金色，呢度有條金色嘅鎖匙啊！金色鎖匙，你都試下講金色啊！就係咁樣啦。金色，嚟到最尾嗰個啦，銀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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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咧就好似呢一個硬幣咁樣，係銀色嘅硬幣，銀色。到你哋試下咯喎，銀色。小朋友，恭喜你哋啊！你哋今日就同我一齊溫習咗呢8種嘅顏色啦。有咗依套練習卡，記住要勤勤練習啊！如果唔記得咗有啲顏色點樣叫，可以睇返呢條影片，咁你咪會記得咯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陪我一齊溫習呢一啲顏色啊！下次我哋一齊再溫習咯喎，拜拜。